我成日都同啲女講嘅，你哋乖咧，其實所謂乖聽話咧，只係為我帶嚟方便嘅啫。對你個人咧嘅得着好少嘅。成個我理解成個始感所謂教養嘅概念背後就係要順民。我係為管治而嚟嘅一套即係教養嘅方法嚟嘅，即係中國人講咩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啊嘛，呢啲全部咧係層層疊疊地壓落去，你要知恥近乎勇係嘛？你知道羞恥啦，你知道自己有啲咩唔啱啦，你就希望你力求上進，呢個就係勇敢啦。即係等等咧，其實呢啲所有嘅概念咧係淨係講 take instructions 嘅啫。我成日都同啲女講嘅。你哋乖咧，其實所謂乖聽話咧，只係為我帶嚟方便嘅啫。對你個人咧嘅得着好少嘅，因為我第一我可以錯，我嗰套亦都未必係喺2024年有立足之地，或者到你哋大學畢業嘅時候啊，如果佢哋讀大學啦，可能嗰套已經係第二樣嘢嚟㗎啦。譬如我哋嗰個年代仲係話咩？好多家長都仲話做醫生係王道啦，係嘛？我哋好想繼續係 push 我哋嘅 generation 嘅價值觀。喂，而家 AI 世代，唔知你身邊有冇啲咧所謂即係完美孩子嘅經典啊？佢下下都對自己係好 harsh，佢永遠都唔覺得自己係 good enough。我心目中有一個完美孩子嘅概念，但我好難先做到。嗰啲人咧係好多係會 tend to 有抑鬱啦、焦慮啦，佢對自己就算佢係完人都好啦，佢對自己嘅自信心不足。呢啲概念就係由自於細細個，喂，你又知唔知醜㗎？揚名聲易顯父母，其實呢句都係好獨特，我覺得係中國人成個即係中國文化啦嚇嘅文化就係、你諗下我哋嗰啲運動員。要去奧運攞金牌，唔係為自己，唔係為自己創造佳績嘅喎，唔係要突破自己成就最好的自己，唔係嘅喎。喂，個個都話要一嘢就係要背負10億人嘅咯喎，有金牌又好，冇金牌又好，都係關10億人事嘅喎。你諗下嗰種嘅壓力，點解中國嘅運動員哇，真係提早退休嘅係特多嘅，人哋外國嗰啲真係有啲。英國、美國、澳洲，喂30幾歲都仲係可以捱到，梗捱唔到啦！喂，下下都10億人拎上個背脊度。我陳可辛嗰套戲，奪冠啊，講郎平啊，即係郎平都係一個好經典嘅人物啦，係嘛？喺中國創出佳績之後，走去美國做教練，幫美國隊贏中國隊喎。跟住當然啦，佢後尾咁點解上得話咧？因為佢後尾又幫翻中國隊贏翻咁。喺中國咧，你就好似你頭先講啦，佢只不過係成個巨型機器入面嘅一粒小螺絲。呢粒螺絲咧，我係要用最快嘅速度磨到你生晒鏽，所以佢即係可能中年已經話佢啲哇，簡直係甩皮甩骨。佢係有60歲嘅心臟，80歲嘅骨頭。佢好快已經要焗住退役，成身都係勞傷嘅。但係咧，去到美國咧，佢好震驚。打比賽之前一晚，大家 relax 啦，大家 chill 啦。你中意做咩？你返到酒店自己做咩啦？哇！呢個係即係嗱，你呢個我係咪個人主義咧？唔係，我覺得唔係。我只不過係。我讓你有自己空間，等你聽日可以用最佳嘅狀態去應戰。咁但係大陸唔係噶嘛，係嘛？我要奮鬥到最後一刻啦，仲哇你做乜仲要食薯片？唔係啊嘛？你有冇 discipline 㗎？係嘛？結果佢最拉尾，當然佢贏咗啦。但係嗰場戰係即係背水一戰，佢冇同啲球員講。咩？我要為國爭光啊！我要咩拼死奪冠啊！講埋呢啲嘢，佢入面講一句就係話：過去嘅包袱由我嚟孭，你哋放開去打啦，享受體育本身啦。點解我哋過去咁在乎輸贏？嗱，呢一句係金句。
點解我哋咁在乎輸贏咧？過去，因為我哋嘅內心唔夠強大，因為我哋就係因為我哋內心唔強大，我哋恐懼，所以儒家思想咪就係要控制咯。我就透過羞恥感嚟到控制一個腦部未發展完整嘅孩子。我哋係如實講我哋自己，而唔係喂乜你咁浪費食物㗎？非洲嗰啲小朋友冇嘢食啊，你識唔識珍惜㗎？跟住又話你食唔晒飯就會嫁個豆皮老公啊，定係娶個豆皮老婆？即係嗰啲咁樣啦，係嘛？我哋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又係咯，即係羞恥啦。喂，我做乜唔識得感恩㗎？我唔識得多謝父母，多謝阿農夫啊嗰啲咁樣。佢諗住用呢個方法嚟到希望你有規範，嚟到希望你改進。我唔知你有冇試過你個小朋友啦，佢可能會抗拒你啦，佢可能會逃避你啦，每次食飯會扭計啦，或者佢好龜縮啦。細個媽咪成日讚佢，誒你好有衣食啊，成日食晒啲嘢。我好彩有你咋，即係媽咪唔想嘥啊嘛，嗰個年代。結果佢到大人之後，佢一路有胃潰瘍嘅問題，消化系統有好大問題。你不停要做一個阿媽心目中嘅完人，而忘記咗自己嘅需要。呢啲就係我哋成日想講話，即係你 perfect child syndrome。係啊，你好聽話，你好乖啊，全家6兄弟姊妹最有衣食就係你啦。然後咧，你忘記咗自己有啲咩需求。我唔係一定話個小朋友佢個胃零舍細點樣，即係咁於是就佢唔係喎，絕對唔係喎。佢話唔食你咪就抌咗佢啦，唔係。問題係大家點樣去傾，呢個先至係最大關鍵。咁但係我哋因為我哋往往忍受唔到呢樣嘢。喂，我忍受唔到你浪費，於是我一劈頭鬧你啦，呢個係最容易喺短期之內有效嘅。喂，你鬧到佢真係一路喊一路食，結果佢日日佢回憶晚飯，童年嘅晚飯就係喺淚水中度過嘅。你話幾凄涼？佢對食飯都有恐懼感添啦，但問題大家要傾，究竟係咩事？小朋友唔想食呢個就係你要由同理感先至可以大家有得傾。其中恥感教育咧，對我自己都有啲打擊嘅。成長啊，就係好中意咧比較啊。就譬如話有兩個女，咁你就話你睇下你個家姐或者睇下你個妹啊，人哋食晒啦，點解你食嘅都食唔晒啊？我細個就係咁樣嘅，因為我有兩個家姐，佢讀書都比我好嘅。即係又係喺爸爸媽咪嘅心目中係乖噶啦，好聽話，好順從啦。係啊，女就係特別咁，我反叛好多嘅。咁所以咧，一鬧起上嚟嘅時候咧，睇下即係生個叉燒個生嚟啊！點解你唔係好似你家姐咁樣噶？你學下你家姐啦，樣樣都話要學下家姐。咁我喺細個長大個過程，我就覺得好傷心嘅。點解我要學我家姐咧？我一直唔明點解要學我家姐。咁我就係我，佢就係佢啊嘛。咁結果就當然就係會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同我爸爸之間可能嗰個鴻溝係越嚟越大。喺我心目中，佢就永遠就係即係覺得我兩個家姐係乖，我係唔好啊嘛。好似做任何嘢工作上都係不如家姐嘅。讀書不如啦，事業不如啦。我覺得呢個恥感教育就係其中一個咧好大嘅負面影響咧，係會影響到嗰個親子關係。其實羞恥感咧，佢哋叫做 master emotion， 即係你個羞恥感係咩咧？譬如喺頭先你個例子就係你比唔上人，你唔配，你唔值得，好似永遠我都係有啲缺陷咁。我係唔係我做錯，係我個人係錯。即係咩叫羞恥感嘅例子咧？許志安啊，係嘛？許志安唔係話我做錯，我對唔住 Sammy， 佢唔係咁講啊。佢話我係一個壞咗嘅人啊，即係呢個係好丟臉，我抬唔起頭做人，我無地自容，冇面見人嗰種感覺係好強烈。而最弊嘅就係咧，呢種感覺咧，有啲即係 sociologist 就話，其實佢係叫做 master emotion， 即係話咧，其實所有譬如我哋嬲、我哋尷尬、我哋失望呢啲情緒咧，大部分咧
係會隨住時間流逝咧而冇咗嘅，或者減弱啦。但係咧，羞恥往往咧係我哋最唔會顯露出嚟，亦都往往係到人生即係所謂去到 mid age 嘅時候咧，仍然 hold on to 嘅一樣嘢。你諗下，我哋悲傷嘅時候會喊啦，我哋嬲嘅時候會鬧啦，但係你感到羞恥咧，你未必會有表情，你就好想 hide away，你根本就唔會顯露出嚟，所以你唔會一路就喺入面積住咗，你內心可能會仍然記得，即係你好多 self talk 嘅人一路會有好多 self talk， 究竟我係唔係配咧？係咪仍然我家姐叻過我咧？點解我要同我家姐比較咧？即係永遠最好嘅比較就同自己比較嘅啫嘛。好坦白講係會，因為就算到我係前幾年我做咗大學教授，即係喺我父親嘅眼中都係不如家姐。當然我家姐事業係比我好好多啦，即係佢係個好國際公司嘅一啲嘅高層咁樣。咁而且佢入到名牌大學，咁我入到喺好多人眼中係啲野雞2流、3流、4流大學啦。咁所以係有一個好大嘅比較，咁變咗成日好似覺得我喺好長時間30幾年嚟咧，即係我係最近10年先好似比較擺脫到呢種咁嘅感覺。30幾年嚟我都成日覺得好似點解永遠都係做唔到喺佢眼中滿意嘅咧？點樣可以係要係想辦法要做一個合格嘅仔咧？係咪？永遠都係唔合格嘅。咁就譬如話我讀大學，咁入到我自己心儀嘅學系，咁佢哋就第一時間就話讀呢啲嘢讀歷史冇用嘅，黑食嘅，即係佢哋第一個 feedback 就會係咁樣嘅。咁然後出到第一本書，咁然後佢就話出書揾到幾多錢啦？咁即係佢哋會係即係好似做任何嘢都係覺得永遠做唔到佢哋心目中嘅。咁所以喺我成長嘅過程，我就覺得係有一種傷害嘅。即係以前就話喂，你睇下陳師奶個仔啊幾乖啊，點解你咁啊咁即係會有好多呢一啲嘅負面情緒。其實係會一代一代可能係會有啲影響嘅，真係。因為呢個咧係代代相傳嘅一個防衛機制。我哋自己覺得自己好唔配，好價值感低，於是我哋未必好容易去接受到自己。於是我其實好難接受自己仔女，我連自己都接受唔到，我會更加難去接受子女。於是我見到佢哋有不足咧，我又會繼續用翻呢一個佢哋有不足，唔係我嘅不足，係佢哋問題，所以我要羞辱佢。我要損害另一個人嘅自尊感，嚟到獲得我自己嘅自尊感。咁呢個都係即係好自然會出嚟嘅一個 defense mechanism 咯。每日都有個掙扎，我哋明知道未必好，我哋好想中斷呢一個代代相傳嘅惡嘅 cycle 嘅循環。咁但係有陣時得啦，有陣時唔得啦。咁所以點解要學咯？佢係一個壞咗嘅人咯，呢個好震撼嘅，因為壞咗嘅嘢，我傳統嘅角度就係抌咗佢咯。如果係壞咗就唔要得噶啦。但係如果好似另外一個男性巨星係嘛，佢犯咗呢啲錯之後，佢就會 V 住同大家講，我犯咗每一個男人都會犯嘅錯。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極端喎。阿大哥係咪阿哥個大哥？咁即係太過冇羞恥，亦都係一個問題喎。即係我成日做家長也好，做人也好，我成日諗點樣做一個平衡。自尊心唔會太高嘅，相反，你自尊心去到一個點冇咧，你就會變成自戀。自戀佢內在價值係空洞噶，我要靠外邊，你叫我大哥啦，我係大哥，你要靠外邊好多讚美去堆砌，我其實內心係好怕被拒絕、被遺棄，我好希望人哋認可我、接受我。真正嘅根源係佢內在嘅自我價值低、自尊心低，於是佢不停索求。即係如果唔係用一個恥感嘅，即係佢係一個壞咗嘅人嘅，咁你覺得用乜嘢方法去鼓勵翻許志安成為一個合格嘅人、好嘅人咧？假如你係佢哋嘅父母啦，你會點樣鼓勵呢啲人？父母係全宇宙唯一一個角色，係出面有幾風大雨大，
我本來就係好理直氣壯要為孩子提供最安全嘅避風港。咁如果真係個天地不容啦，佢亦都覺得自己無地自容，犯下不能寬恕的錯。其實你睇翻佢條片咧，其實都幾咩嘅。佢自己都話佢唔知點樣行落去嘅，喺嗰一刻下，所以佢先至會話自己係個壞咗嘅人。咁如果我係佢父母咧，我要諗下啦，我係要同其他全宇宙嘅人一齊批判佢，睇唔起佢，覺得佢唔配有天王有天后做老婆，還是係我接納佢有引誘，佢有掙扎，佢食咗禁果，我接納佢喺佢呢個人生話咁嘅事情暴露於幾百萬、幾千萬人前，留有一個不可磨滅的網上證據。人生呢個污點唔知如何面對，我接納佢人生好迷茫，佢唔知點樣行落去，好痛苦，咪接納晒所有嘢啦。最有力量嘅愛就係接納。我唔係接納佢出軌，我唔係接納佢食禁果，而係我接納佢其實可能佢有個掙扎，佢嗰份無奈啦，對自己嘅羞恥啦、歉疚啦，即係呢個係佢自己已經有嘅感受嚟㗎啦。我諗解啲人成日話要教學你話事街，其實你個大女8歲，大部分啊，即係唔好講大話，唔好偷嘢啊，見到人哋嗌早晨啊，即係呢啲最簡單咩黑白是非對錯，8歲8歲6歲都應該識啦。一般上小學之前全部都識㗎啦。許志安知唔知自己錯咧？佢唔需要人哋披露佢個 CCTV 之前，佢已經知道自己錯啦。問題每人知道錯之後，我都有掙扎㗎嘛。我做人哋父母，我係咪永遠都停留咗一個 fault finding、finger pointing 手指指嘅狀態啊？定係即係人本心理學大師 Carl Rogers 咧就講過一個名句，類似啦，就係好吊詭嘅矛盾就係咧，當一個人係完全被接受 as he or she is 咧，佢就可以改變。所以接納係一個好巨大、好最有力量嘅愛，就係我哋接納佢有犯錯，由嗰度開始咯。冇㗎，你呢啲你歉多，即係正如我講，歉疚係一個好 sticky 嘅 emotion。每個 emotion 有佢嘅作用，唔係代表羞恥係一個壞嘅 emotion，唔係。不過我哋做父母嘅，我哋唔好攞羞恥嚟到教一個小朋友，即係唔好企圖用羞恥感嚟到控制一個小朋友，好似許志安咁。喂，佢自然有啦，已經係咪？佢已經講咗自己係一個壞咗嘅人啦。咁去到嗰一刻，其實佢講又好，唔講又好，好明顯佢知，你唔需要再踩落佢。